咁啊，而家夾翻起啲蒜頭佢啊？點解啊？嚇？唔愛咁多啊，大陣味得滯啊嘛，費事你仲大口氣添，買幾千幾，而家買幾千股就買幾萬股啫嘛，係嘛？人哋喺度問緊你呢啲煮食嘅嘢，你係同我講股票。咁咪得嗰事實嚟㗎，呢啲太多就係好大陣味嘅啲蒜頭真㗎，咁而家仲要煲幾耐啊？一窒添咪得啦。等啲水乾晒先。係啊，而家都差唔多好。咁你而家係煲湯定係燜啫？燜啊！我唔係煲湯啊！即係咧，等你差唔多食飯嘅時候再燜嗰陣時候咧，先落蠔油。如果唔係就會酸嘅啲嘢。